有本事你做我 Ken 木米了，我就服你。來，我哋先睇視頻。我们家厨房自从有了这个小刀之后，就再也没有用过菜刀削瓜过。别看它便宜，用起来不是一般的手滑。你看皮这么厚的哈密瓜，削起来刷刷刷的，完全不费劲。而且只削瓜皮，不吃瓜肉。不管是削水果还是蔬菜，都是又薄又均匀，就连西紅柿都削得这么薄。視頻同款米皮刀我就買回來咯，花錢個輕，我嚟踩，免費紅燈，幫我點醬。而家我哋打開，我買個係兩把，嗱，一把白色，一把灰色。三個廠家三個地址都有，張表就係有。嗱，你哋睇睇，手指咁大一把嘢，真係有去宣傳到咁叻。接觸食品嘅嘢，我哋測測佢兜頭係咪304不鏽鋼個？嗰隻係不鏽鋼檢測液，嗰啲得一點，嗰隻得一點，計時1-2分鐘。嗱，2分鐘已經到咯，確實冇有變紅啦。你睇，確實係食品級個304個。啱啱我去隔離屋菜地啲借咗條甘蔗回來，仲有一條瓜，仲有一隻馬鈴薯，仲有一隻番茄。個 Ken 木咧我記咗準備個。而家我哋試試嗰把米皮刀到底米冇米肉。首先從最簡單開始，一隻番茄。咦？得喎嗱，你睇嗱。mấy cái vạt xiết mấy loài à nè mấy đó qua đó而家我哋試試隻馬鈴薯得嘛？馬鈴薯又都得喎嗱，你睇mấy cái vạt xiết ở mấy xe xiết nè哟，確實好使喎bạn nhà。想難度試試條瓜米冇米肉哟，咦？好似講後拉就多，我哋試試啦。前推後拉，你睇米出來嗰啲皮又薄薄嗰嗱，好似真係得喎。直接上難度，甘蔗，睇睇米肉冇？ui，耶，甘蔗又都得喎。嗱，你睇，嗱，嗱。嗱呀，個把嘢咁力啊，拉回來又得嗱。嗱，你睇嗰啲皮米出嚟薄薄咯。嗱，試試個 Ken 木得唔得咧？嗱，我冇信 Ken 木佢仲米喐。咦？冇係哇？木 Ken 你有米喐啊？我睇睇你頭米喐冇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有啲難度大都米喐。你睇嗰啲肉嗰邊個米落去碌，嗱，真係使得喎！Ken 木變米粒國啦嗱。嗰隻米皮刀呢我就出嚟啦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乜啦番茄、馬鈴薯、瓜都係甘蔗，佢都米得，連木 Ken 你都米得入。佢嗰啲皮呢又薄薄個米出來，嗱你睇，啊特別軟熟個，啲甘蔗係嗱米出來薄薄個。佢隻刀頭呢又係304不鏽鋼個，食品級個。屋求可以備1-2把，一把來米菜，一把呢來米果，靚貨，你哋需要喎，點下睇啲？